嘅邊個？唔係電視機旁，而家係手機、平板與電腦旁嘅觀眾，都大家好啊！早晨啊，哈，唔係有咩日子啊？仲有咧，開例會嘅日子，你好叻啊！開例會嘅日子啊，呢個好緊要啊，係啊！仲有啲咩佳節慶祝？端午節啦，爬龍舟啊，係咪啊？食粽啊，叫端午節係咪？仲有啲咩啊？唔好唔記得佢啦，不如。親子啦，爹爹爺爺同公都好緊要㗎，係啦，係啊，咁啊嚟緊啊幾多節日嚇，咁啊我哋中心咧亦都有佳節啦，因為慶祝佳節嘅都有，係啦，咁啊大家應該有留意啲粵行啊、網上宣傳啊、海報宣傳咁樣咧，我哋都有慶祝呢啲節日嘅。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啊，我哋咧開始今日嘅例會啦。啊，每次開例會咧，我哋都會講一啲咧服務嘅標準嘅，咁呢個咧係好緊要嘅喎。點解咧？就同大家咧息息相關嘅，同大家息息相關嘅。咁啊，今日咧我哋講一個服務標準咧，就係第13條啦，係啦，第十唔係嗰個13條啦，唔係。我哋標準13，我哋叫標準13啊嚇，係啦。咁其實咩叫標準13咧？我哋係講緊呢個私人財產嘅權利，係啦。揾個位坐先，係啦。現場嘅觀眾啊，仲有啲位啊，咁坐前啲都得嘅，坐前啲咪見到啊五姑娘樣咯，係咪？係啦。咁熱啦，見到我就清涼啲嘅啦會嚇。好。咁啊，繼續講落去啦，我哋嚇。咁啊，私人財產嘅權利其實係咩叫私人財產咧？喺文字上我都打咗出嚟嘅啦，身份證啦，嗱，除咗我哋嘅香港身份證，你哋嘅回鄉證啊嚇，回鄉證都係㗎嚇，因為點解啊？有你哋個樣、名啊，同埋嗰個身份證號碼啊、回鄉證號碼，呢啲全部都係私隱嚟嘅，所以咧係啦，唔見咗咧都幾大件事，因為點解唔見咗你要去補領嘅，係啦，要去補領翻嘅，係啦，攞去錄音機喎，坐低聽阿五姑娘咧分享啲正嘢俾你啦，話係啦。另外咧就係啲社會保障文件，係啦。有冇人可以到我咩叫考大家啦？咩叫社會保障文件啊？知唔知咩嚟㗎嗰啲？冇人知啊，唔緊要。我知道有幾多答到㗎啦，就係我哋本身係咪攞緊一啲長者生活津貼啊、長者生活津貼啊、保障部或者綜援保障部會寄啲信件俾你㗎嘛？上邊有啲號碼嘅，係啦，你攞緊長者生活津貼4000零蚊，但係上邊都寄封信俾你話你成功領取啦，每個月都有4000幾蚊咁樣㗎嘛，係啦。嗱，記住上邊係有你個名嘅。係啦，有你個號碼嘅，有你嗰個保障文件嘅，即社會保障文件嘅號碼嘅，所以你收到唔就咁掉落垃圾桶喎，即係你唔好覺得，每個月有錢啊正啊，咁啊你就將封信啊掉鬼咗垃圾桶啦，有錢就得啦嗰啲，唔係噶，你要保管翻呢啲政府嘅文件社會保障部出俾你嘅文件啊吓，知唔知道？係啦，係啦，咁你保障翻，因為有時候咧。我哋申請一啲服務或者我哋去政府申請嘢啦，或者去你一啲中心申請嘢咧，我哋都可能會有機會要阿姑娘阿 Sir 都要有機會要你出翻一啲社會保障文件嘅咁記錄翻你係攞緊啲乜嘢經濟狀況咁樣嘅，好唔好？係啦，呢度留意翻啦。嗱，我唔知大家咧另一樣嘢，銀行存折仲有冇紅簿仔啊？大家就係咪啊？其實啱嘅，呢個好㗎，好習慣嚟㗎。得閒就打下喎嚇，千祈唔好話10年先打一次嗰啲啊嚇！你唔好打係咁，你直情攞部叫呢邊有埋打咩？幾耐打一次啊？會3個月、1個月、3個月一次係咪啊？OK，好，3個月一次，個個月都打嚟，你咁犀利嘅嚇，好有錢咁樣好似係啦，係3個月一次啊！最基本咧，我諗最基本3個月一次啦，係啦。咁得閒就打下呢個紅簿仔啦。又點解咧？因為有時候我哋申請一啲服務啦，又係咁可能要做一啲經濟嘅審查咁樣可能簡單如我要申請整假牙，
咁啊政府可能有啲資助幫老友記整假牙嘅，咁佢要咧有經濟審查嘅，咁可能要出示翻咧你係拎緊啲乜嘢經濟嗰啲係啦嗰啲社會經濟咁樣嗰啲啦。咁咧紅簿仔好緊要㗎，係睇到嘅，係睇到你拎緊啲乜嘢，可能係長者生活津貼啦。金省過金1000幾蚊都睇到㗎嚇，同埋係或者係綜援都睇到嘅，所以咧你哋一定要保住，即係保存翻你嘅社會保障文件啦，同埋一啲銀行存摺都要保障翻。如果唔見咗你個紅簿仔，或者啲打晒冇晒紙仔咯喎，去銀行攞新嘅一本啊嚇，攞完新嘅一本記得打翻佢繼續，好唔好？要啊，同埋另一樣嘢咧就係一啲貴重嘅飾物，同埋。你哋有冇而家用錢？有冇現金㗎？做唔做現金㗎？你哋係咪新人類嚟㗎？全部係咪用嗰啲支付寶啊、卡啊嗰啲㗎？電子消費㗎？唔係嘅，你哋仍然係一沓一齊沓咁樣拎出嚟掉人哋啊？係咪可以係咪？係掉五姑娘出嚟啦！係啦嗱，跟住你哋啲銀包仔啊，銀包仔入邊有晒你哋啲證件啊、金錢咁樣，咪現金我知，仍然好多老友記會帶現金出街嘅，有啲就可能用八達通都食早餐啊，乜都咁樣嘅，係啦，嗱八達通都係㗎嚇，你唔好以為我去地鐵站50蚊申請張卡好平，但入邊都可能有你個人資料㗎，尤其你哋係長樂悠卡係咪叫樂悠卡？係啦，長者八達通啊、樂悠卡嗰啲咧係有你哋嗰個八達通有你哋個人資料㗎，好冇？一定要保管，冇唔見咗即刻去地鐵公司、八達通公司 cut 咗嗰個號碼，係啦，係啊，咁啊影響到。我想問下大家中唔中意戴金鏈啊？會唔會一抽二抽金鏈啊、銀鏈啊咁樣啊？鑽石珍珠耳環咁樣啦。以前結婚嗰啲嘢唔好 show 出嚟啦，嗰啲金器人器嚇唔需要嘅。嗱，千祈唔好帶啲金器去中心玩，好冇？係啦，咁啊，呢個好緊要啊嚇。咁你話珠耳繩得唔得啊？10蚊雞啫，出邊買啊冇所謂啦。我又我哋又睇唔出嘅其實。但係如果嗰樣嘢啊嚇，嗰個係家傳之寶嚟嘅，係啦，家傳之寶。阿媽咪嗰個佢送俾我嗰個玉鈪啊，我要帶住佢嘅。嗱，你要衡量下啦，呢樣嘢就要衡量下啦。因為咧，佢都係一個貴重嘅飾物嚟嘅，係啦，貴重飾物嚟嘅。如果你話我一定要帶嘅呢個家傳之寶，好有紀念價值，我一定要不離身嘅。呢個你自己衡量啦，好唔好啊？係啦，咁啊，姑娘會勸喻咧，即係嗰啲咁貴重嘅物品咧，就放去自己嘅保險箱入邊嘅多數係啦，就唔好即係帶住啲飾物啦，貴重嘅飾物啦，你嘅家傳之寶就去中心或者去其他地方玩嘅。一來驚唔見，二來。你嗱都係你都話啦，係即係好有紀念價值㗎嘛，整爛咗咁點咧？整爛咗就即係一番心機冇咗嘅喎。以前嗰代留落嚟係咪啊？咁呢個咧就希望大家識得點樣去珍藏翻一啲有紀念價值嘅嘢。第一就係可能放自己買個保險箱，或者銀行申請個保險箱，好唔好？放翻自己一啲貴重嘅物品落去啊嚇！有一樣嘢咧都好緊要㗎嚇。好似仲貴過你條金鏈㗎條頸，大家知唔知咩？你成日都戴住㗎，成日哇！你個眼鏡貴過條金鏈㗎，咁犀利嘅哇！成副身家就係個眼鏡啊！犀利不得了！有播音樂功能同通話功能嘅呢個眼鏡肯定係啦，就係睇穿晒所有人嘅可以，不得了！嗱，最重要嘅眼鏡都重要啦，眼鏡假牙。假牙都好緊要，我話俾大家聽。嗱，呢個冇嘢，其實係有好多嘢都好緊要，但係咧就即係講真啦，真係顯示唔晒嘅。尤其老友記啊，假牙幾多錢啊？而家整好貴啊，係咪啊？3、4萬都有㗎。你要靚嗰啲，哇！有啲老友記要靚啊，逐粒牙種落去嗰啲幾錢啊？1萬蚊一隻，你種咗就搽唔到出嚟啦，唔緊要啦。你啤咗落去，但係啲假牙，老友記。食完飯，好似我哋出去要有啲本地遊聚餐咁樣，係咪啊？聚餐有啲老友記可能會拆咗個假牙出嚟洗下佢噶嘛。放咗去個酒樓嘅位面點啊？唔見咗嗰副身家就冇咗，真係佢成副身家嚟㗎啦。對一啲老友記嚟講，係咪有假牙？所以其實假牙咧都係我哋嘅私人財產嚟㗎嚇，千祈咧唔好唔見啊！即係你食嘢嘅時候咧，想拆個假牙出嚟。即係唔舒服，要清潔下嘅，唔緊要，但係你要記得塞翻落個口度。咁啊，因為
都係你哋嘅財產嚟嘅，你要再配一副咧，都幾萬蚊㗎啦嗰度。嗱，除咗假牙啦，呢個一定會更新。仲有一樣嘢，你哋成日都不離手嘅，話俾你聽，係手機貴唔貴？你有冇㗎？你哋冇人有手機。嗱，你平極都幾千啦，起碼都幾千啦，平極有限啦，因為而家啲智能手機又平又貴，咁有啲真係貴到成萬幾蚊一部嘅，好似條金鏈咁樣嘅，有啲個追求潮流嘅，年年都換嘅，我屌啊真係你年年帶住條金鏈出街嘅啦，差唔多係啦，所以手機好緊要啊嚇！而家咧最多人唔見嘅嘢就係唔係假牙係手機嘅，係啦，老友記嘅手機成日都唔見啊嚇！呢個咧自己要代翻。我成日都提啲老友記，你可能你而家坐啊，好似我哋嘅老友記坐喺度係啦，即係坐喺度嘅時候咧，你起身嘅時候拍下你個袋，你嘅褲袋，拍下你側邊你嘅小手袋，抄下。真係你個手機好安樂喺你個褲袋入邊，或者喺你個小手袋入邊，你先好起身之後走啦，翻屋企咁樣，好唔好？係啦，拍下自己，係啦，拍下自己個袋有冇啊？唔好即一支箭就標咗去啊！好，咁嗱，講咗一啲提咗大家佢有啲私人財產咧，其實我哋有時候唔留意嘅，啱啱所講就係電話啊、假牙，其實呢啲都係好名貴嘅嘢嚟嘅，係啦。咁就講下中心政策啦。咁我哋咧為咗有效保障私人財產嘅安全咧，我哋都會咧通過通告例會，即係而家啦，例會啦，職員會咧都會俾職員啊或者有關人士了解呢個政策嘅嚇，可能你哋喺中心唔見咗嘢係我哋點樣處理啊？或者我哋執到一啲遺失物，我哋點樣處理咧？我哋而家都會講下嘅，係啦。咁啊，中心咧都會多眼處咧張貼一啲私人物品嘅，咁咧張貼一啲私人物品未經同意嚇，請勿擅自取用。可能你話呢度啦，你就見到啦，或者係用完。哦，呢度都係，我哋張貼咗啲紙仔嘅，係啦，咁啊都會提你，有啲係中心嘅資源啊，千祈唔好擅自攞咗嗬，咁可能你唔要攞走我張凳啩，應該下咁大張係咪先啊？唔係，呢啲係中心資源嚟㗎嚇，唔好攞咗我哋張凳走啊，係啦，咁啊同埋係擅自保管帶嚟嘅私人物品嘅字據，提醒大家咧，係啦，除咗保管自己嘅財物，都唔好拎咗人哋嘅財物啊！知道咧有啲可能個水樽啊，可能差唔多兩幾個水樽，唔小心拎咗，唔緊要，記得拎翻嚟咧，交翻俾即係相關嘅人士得㗎啦嚇。好嗱，大家要留意下，中心係唔會咧幫咧服務使用者即係大家咧保管私人財物㗎嚇，你唔好無啦啦俾咗部手機我嚇，你唔好俾咗部手機我都唔會接㗎嚇。今年我都唔要嘅，係啦，雖然今年好名貴，唔啱，姑娘結婚先再送啦，呢啲好唔好？係啦，咁啊嗱，而且咧所有職員喺提供服務期間，戶同埋戶主咧都會考慮咧點樣保障翻大家嘅私人財物嘅安全嘅，即係例如我哋有啲係要去旅行嘅活動㗎嘛，係咪？去旅行嘅活動咧，我哋就即叫我哋都會大家千祈唔好買啲咁貴重嘅嘢啦，即係我哋本地遊嘅時候啊，咁啊輕便嘅旅行套裝就得㗎啦，係啦。咁喺特殊情況之下咧，中心先會咧幫手保管嘅，係啦。即係例如你玩緊活動，你有架買餸車嘅，係啦，好多餸啊，你一抽二掕咁樣，我哋可以放喺側邊，咁啊放喺側邊，咁啊你哋繼續就喺中心可能做運動啊，咁樣係可以嘅，係啦。咁樣有啲特別嘅情況，我哋同埋保管嘅物品係咩咧？嗰位老友記係昏迷或者受傷，佢拎唔住個手袋仔嘅，咁我哋都會幫佢保管住嘅，係啦。好，咁如果咧喺服務即係喺一個服務使用者中心，即係中心範圍內咧活動中遺失物件咧，中心都會視為失物㗎嚇，同埋咧會制定一啲適當嘅程序處理嘅，即係例如我哋會記錄翻啊，我哋會記錄翻係即係有啲咩失物啦，然後咧再話翻俾大家聽咧嚇，透過可能係啲廣播或者張貼喺新聞處嗰度咧，就係睇下大家會唔會唔見咗啲唔好一件物品咁樣嘅。
唔見咗嘢，第一時間就喺中心唔見咗嘢，第一時間梗係要同職員講啦，係咪？同埋你唔好同我哋講，我唔見咗嘢喎，唔見咗啲咩啊？你要講你唔見咗啲咩㗎嚇，你唔好成日話唔見咗嘢，我唔見咗我嘅靈魂都冇理由係咪啊？咁啊，所以你一定要講。我唔見咗手機，形容佢好唔好啊？形容佢，我個手機係咩顏色嘅？係啦，咁啊，可能其實咁啱你玩完活動放咗喺某一個地方嘅啫嚇，所以你要形容翻，你要記得喎，你記得你個手機咩色喎？因為最多人唔見手機㗎嚇，咩嘢型號啊？你都最好去抄翻低，係啦，自己袋落個褲袋度嚇，因為手機咧實在係因為我哋咧如果真係揾到失主，我哋都會問佢㗎嘛，係咪？問你電話號碼有冇人？你有冇人唔記得自己電話號碼㗎？唔知㗎，有冇記住嘅？嗱，你要記住啦個電話號碼，你唔見咗嘅話，我哋就打俾你嘅喎。係啊，打俾你個手機一響，咪即係你嘅咯，係咪啊？咁因為我哋唔會留俾一個人行過嚟話電話，咁有個電話我唔咁樣俾佢咩？我點證明㗎嘛？係咪啊？證明係咪你㗎嘛？好啦，嗱咁樣咧，你唔見咗嘢咧，我哋職員都會幫手幫你揾嘅，真係中心揾唔到啦，我哋就會張貼通告，係啦，咁啊喺嗰個中心入邊，咁啊呼籲咧，如果有老友記上下活動啊，咁啱喺地下見到喎，就可能會俾翻我哋職員咁樣啦。但如果有需要失主咧有需要咧要報警嘅，要報警要揾翻呢樣嘢出嚟嘅，我職員咧，我哋職員都手嘅，咁亦都留待警方嚟到咧，都會同佢哋去講嘅，係啦。咁我哋即日都會寫翻記錄表㗎，咁啊以防咧日後警方要再查詢各樣嘢咧，我哋都會有記錄存在嘅，咁你大家放心，唔會話聽完你講之後就冇記錄嘅。咁我哋你講出嚟唔見到啲咩，我哋都會真係白紙黑字咁啊寫翻低嘅，好冇？好啦。咁啊，呢個一樣嘅啫，寫翻個記錄表咁樣啦，同埋會張貼通告嘅。咁如果嗰樣物品係啦，冇人認領2個月咧，咁中心處理㗎啦，可能捐出去咁樣㗎嚇，呢啲嘢係啦。咁啊，盡量揾翻個失主嘅，我哋都會係啦。咁啊如果咁啊非即日認領嘅失物者嗱，需簽收翻嘅，需簽收翻同埋我哋要確認翻係咪你啦，啱所講，你唔見咗電話。喺中心嘅，咁我哋即係要你俾個電話號碼我哋啦，我哋再打去係咪啱嘅，咁啊確認翻嘅，係啦，咁啊同埋會寫記錄表，另咧500蚊以上一啲貴重嘢啦，可能現金呢啲咧，如果冇人領取，都會交翻俾警方處理，500以下就中心㗎啦，係啦。好，咁呢度咧失物咧就講完㗎啦，有冇其他疑問？係咪大家嗱真係我要喺度講100萬次都要講㗎啦，現我親咪都要講，小心你哋個電話手機，尤其你哋有啲老友都玩震機，中意打電腦，無啦啦重放低咗個電話嘅，當重啊！你唔好俾個放重嘅數字嚇係嘛？個數字嚇，竟然記得拎翻個電話走，係啦。你哋喺中心玩完咩活動都好，咁記得拍下自己個褲袋、手袋仔睇下個電話仲有冇更新，一定要更新啦嚇，因為咧遺失電話咧係排 No.1 嘅而家第一嚇。咁我哋失物咧已經講完啦，電話旁嘅觀眾冇問題咁記得啦，你揾電話但係唔記得咁解啫，唔好唔記得拎錯個電話。你睇緊冇乜所謂啦，安全嘅。如果喺街喺其他中心睇緊我講嘢嘅話咧，你睇完就帶翻我個電話啦嚇。嗰個咧遺失私人物品財產嗰個講完啦嚇，標準13。好，咁嚟緊咧，我哋都講下老有所為先。有冇聽過老有所為？有啦，冇理由未聽過啦嚇。咁新年度老有所為26至28年咧出咗嚟咯喎，中心好高興地咧。社署又批咗我哋啦，批咗我哋資助，咁嚟緊我哋都會繼續搞一連串嘅活動。其實而家有啲報得名㗎啦，喺度我都宣傳下先，係啦。咁我哋嘅芬蘭木柱咧已經開班㗎啦，將會7月份，因為有啲老有所為嘅活動7月份開始㗎啦，大家積極報名啦嚇。咁咧所有嘅宣傳我都掉咗，暗姑娘都掉咗落去廣播群組啦。亦都咧，海報張貼咗版啦，一陣間開完會自己去睇都得，好冇？
係啦，咁我哋唔會一次過放晒出嚟嘅，驚大家混亂。我哋差唔多到嗰個月份前一個月咧，活動前一個月咧，我哋就會作出招募嘅，所以你哋可以即係留心嗰個電話廣播同埋筆報版嗰啲啦，同埋月刊咁樣等等啦。哇！自己啊有啦，咁多靚仔靚女係咪？係啦，呢個我哋講下，呢個係上年度嘅老有所為嘅活動，咁啊非常之開心啊！我哋有差唔多成千幾個人次咧，就參加我哋老有所為啦，亦都咧得到各界啊、各方啊、社署嘅讚賞嘅。嚟緊都希望咧舉辦好多元化啦，多元化嘅活動俾大家參加嘅。咁呢度亦都留意翻嗰個宣傳啊嚇。好嗱，呢個啟動禮啊，6月27號咧仲有位㗎。如果大家想聽五姑娘介紹老有所為嘅活動，係啦，咁新年度新一串嘅活動咧，咁大家去報名，咁費用全免，仲有2-3個位左右嘅啫。咁啊，大家如果想聽就報名咧，例會完咗就去報名啦嚇。好，咁啊講完老有所為咧，咁我哋就講下關大家事㗎嚇，呢個睇嘅都好關嘅，係啦，你加咗人工喎，你哋。係啊，知啊，加咗人工啊，係啊，加咗嗱三個金加咗35蚊，係啦，長者生活津貼加咗95蚊，都買到生果，真係買到生果啦，35蚊係咪？生果同埋買多啲餸咁樣啦嚇，但係記得啦嚇，生果金、生活津貼啊、綜援啊、殘津呢啲咧，只能夠揀一個嘅啫，係啦，你唔可以攞緊生果金又攞長者生活津貼㗎嚇，同埋我哋如果油塘區嘅居民喺邊度申請呢啲津貼㗎？藍田係啦，藍田社署保障部啊嚇，係啦，咁啊記得如果係要申請或者你想要申請生果金轉去長者生活津貼咧，你就要去問保障部啦，好唔好？呢個留意翻啊，係啦，2月加人工啦已經。哇，另外一個好緊要啊嚇，好緊要啊，咁啊就係講防騙嘅。我哋成日都講防騙啦，唔單單中心啊，警方又講新聞廣告東張西望都講噶啦，有人可以俾人呃嘅真係啦。嗱，大家要留意咧，係我成日都同啲老友記講噶啦，有人打俾你好似有啲話扮保安、扮警方，問你攞身份證，嘟嘟嘟。唔點會啫，係咪先？好奇怪噶嘛呢樣嘢，你千祈唔好亂俾身份證人哋啊吓，係咪？你唔好留亂俾，你叫我留低個電話添啊，真係啊，留低個電話，到時候你交翻嚟中心好，交翻俾警方都好，係啦，你再睇下呢個係咪係乜水啊嘛，係咪？係啦，同埋而家咧，佢哋佢啲騙徒好精噶，佢哋除咗扮保安、扮警方，仲會扮社工喎。社工啊，而家會佢仲會同你講，我係中心嗰個我想嚟探你啊，聽日就嚟探你啦。你個地址係咩？咁你又記得咗？哎呀，咁好話嚟探我，咁就俾咗地址人啦。人哋真係上咗去喎，就抄埋佢啲嘢喎。大家咧，你睇新聞，即係有人上咗一位老友嘅屋企咧，攞咗佢啲錢走嘅，係啦。但係佢呢個就唔係扮社工，佢呢個咧就係話同老友記講話，佢個仔發生事，佢係即係律師嘅助理定係乜嘢咧？就真係上咗佢屋企，仲叫佢俾現金，因為佢要去贖翻，即係要交嗰啲唔知乜費咧，就係攞咗老友記嗰啲現金走啊，係直情。喺屋企攞咗佢啲現金走喎，呢個新聞嚟㗎，係真係新聞嚟㗎，唔係五姑娘作出嚟，呢個新聞嚟嘅已經係啦，所以大家留意啊，你哋都知啦，如果好似阿五姑娘打俾你哋，我一定話喂，我係五姑娘啊，我係都知道人啊，叫我中心五姑娘咁樣講㗎嘛，係咪啊？一定話俾你聽我邊度，而且你電話一定顯示我哋中心嗰個電話號碼，有啲老嘅好醒㗎，佢未必記得五姑娘係邊個嘅，跟住佢收即刻打翻嚟中心問有冇呢個人。呢啲咪醒目，係咪啊？係啦，你知道之後，你咁疑問，你就打電話翻嚟。尤其而家咧，好叻，而家啲人扮社工啊，扮公安隊上門啊，係啦，問你攞資料，跟住就上門踩上門咁樣咧，就直情知道你住邊啊嘛，係咪？係啦，呢個小心啲啊嚇。咁啊，另外咧要留意翻啊嚇，而家咧
地區上邊啊，不論我地區或者其他區咧，都出咗一啲傳銷嘅，可能傳銷嘅店鋪咁樣，可能係叫你即係入你過嚟啊，派油派米，係啦，咁啊派完一樣嘢咧，又問你攞翻啲個人資料，呢個亦都小心啊嚇，好冇？佢用一樣嘢去攞一樣嘢，即係送咗一樣嘢俾你，再去攞你嘅個人資料㗎嚇，唔好因為貪嗰個小便宜而俾咗啲資料人哋，身份證、手機、地址，係啦，千祈唔好為咗一包米仔去俾晒人哋，即冚即係祖宗十八個都俾人知道晒，千祈唔好話俾你聽，係啦。所以你哋留意翻啊嚇，除咗網絡上邊喎，現實生活中都會發生嘅，係啦，有啲店鋪啊，或者有啲係你覺得係。嗰個店鋪係有啲問題嘅，你就咧係可以翻嚟同我哋中心講，係啦，我哋再查證下，或者係你就唔好入去啦，自己好唔好啊？唔好入去，因為我諗你哋如果都聽過咩叫傳銷公司噶嘛，傳銷嗰啲嘢係啦。咁如果而家仍然有呢啲，你哋大家都要小心，係啦，網絡又好，現實生活又好，你哋都要小心身邊，係啦。OK，明唔明白？呢個就係詐騙嗰個問題所在啦嚇，大家留意翻，有咩問題咧？都打翻嚟中心啦，好唔好？係啊，有接到啲問題電話咧，一定要打嚟中心問，因為你有個電話喺手咧，我都可以幫你查到係咪一個咩部門嘅電話啊嘛，係咪？係啦，好，咁呢個詐騙都講晒啦喎，咁疑問咧，我哋就繼續落去啦吓。係啊。嗯。好，咁啊，而家咧，阿而家活動先嚇。掌聲，俾啲掌聲你啊！好，放啲啲掌聲過嚟嚇，係講得好好。嗯，我哋咧而家咧就講下7月份嘅活動啦。咁其實中心都有其他嘅活動嘅，咁只不過而家我哋宣傳即係嚟緊6月啦，6月嘅活動啦。咁就係部分有啲咧未滿額嘅，咁我哋就宣傳下啦，咁樣大家留意下啦。咁除咗呢而家例會宣傳嘅活動啦，咁中心個會訊啦，或者係中心嘅壁報板啦，都可以大家留意下噶嚇。咁咧，我哋就而家宣傳下7至9月生日會呢個季度嘅生日會啦。咁咧就係6月，點解而家宣傳咧？就係6月15號開始報名嘅，係啦咁樣啦。咁幾時開始啊？就係8月5號個活動咧，係星期三下晝2點鐘到4點鐘嘅。咁咧就係喺嗰個鯉魚門廣場個半島漁港去舉行啦。係啦，咁。個內容相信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就係有玩遊戲啦，有唱歌表演啦，有午膳啦，同埋一啲嘅抽獎嘅影相咁樣啦。咁個對象咧就係7、8、9月份生日嘅中心會員啦。咁個費用就係80蚊，每位80蚊嘅，係啦。總名額咧就係84人咁樣。咁咧就需要留意一下咧，就係。如果譬如你係夫婦嘅，咁想一齊參加嘅，即使係唔同月份都好啦，即係譬如可能老婆係7月份嘅，老公係10月份嘅，咁都可以參加呢一季嘅生日會嘅，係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哋公平起見啦，因為會員太多啊，都想大家都有機會參加生日會咁樣。咁所以如果你今一季夫婦參加咗嘅，咁可能下一次老公生日嘅時候咧就未能參加咁樣啦，係啦。咁如果譬如你想同啲即係中心嘅會員嘅其他朋友一齊坐埋同一圍嘅，咁你咪約埋一齊嚟報名啦，咁樣啦，係啦。咁就係啦，咁咧就盡快報名啦，係啦。咁就記得嘅日期就係6月15號嘅，咁就先到先得咁樣嘅，係啦，好。咁咧，呢個係會老者活動，咁咧就係去到戶剪髮啦，即係去你屋企度幫手幫你剪髮嘅。咁咧就係6月8號，下個星期一嚟嘅，上晝9點半到11點半，呢個係時段嚟嘅啫，係啦。
咁樣咧就係、如果你有興趣咧，就係、可以同阿蔡姑娘去查詢一下啦。咁就約個時間啦，咁樣嘅。咁就需要費用係10蚊嘅。好，呢個《父老奇緣》春意伴我行，咁咧日期咧就係6月12號星期五，係啦，上晝9點鐘到10點鐘。咁你做啲乜嘢嘅咧？咁咧就係一啲嘅壓花啦，即係五感啊，即係五感嘅一啲嘅活動啦。其實都係主要做啲手工嘅活動啦，有壓花啦，有相架啦咁樣啦，布藝啦咁樣嘅。咁收費用20蚊，咁樣咧，如果你有興趣咧，都可以報名嘅。咁咧剩翻少少名額咁樣啦。好，咁跟住仲有呢個咧，就係以人為本，耳仔嘅耳嚇，以人為本關懷聽覺教育講座，就係呢個講座嚟嘅，就7月10號星期五，係啦，上晝9點3到10點3。咁咧呢個地點咧就唔係喺中心喎，留意一下，就係喺高志樓即係恩日堂教會嗰邊嘅，係啦。咁咧就係呢個活動咧就係由奧迪慈善基金資助嘅，係啦。咁咧就有專業嘅人員咧過嚟幫佢大家咧去做一個嘅聽力檢查嘅。咁咧呢個咧就免費嘅，咁有興趣咧就可以報名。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羊毛氈畫班，係啦，7月17號星期五上晝咧10點半到12點嘅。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啲手工嘅活動啦。咁咧就係即係用一啲嘅毛線啦，用一啲嘅工具咁樣去製作成一幅嘅有風景啦，有動物嘅畫啦，整咗出嚟之後就係、咁樣咧就係呢個免費嘅，咁有興趣咧就報名啦。我見到好似仲有幾個名額咁樣。下邊呢個咧就係護老加油站，7月31號星期五上晝9點鐘到10點鐘。咁亦都係一啲嘅內容咧，就有做運動啦，聽音樂啦，或者係舒緩一下嘅肩頸疲勞啦。係啦，咁同埋有啲嘅即係照顧者嗰個分享嗰個嘅信息，係啦，咁咧就費用需要10蚊，咁咧就有興趣咧就可以報名啦。好，呢個咧就係護老鬆一鬆，長期護理服務知多啲。7月24號星期五上晝9點鐘到10點鐘，咁咧就係介紹一啲嘅社區照顧服務嘅種類啦，係啦，同埋一啲嘅點樣去申請啊，同埋有啲如果譬如你有疑問啊，咁就可以即時問阿姑娘啊咁樣啦。咁呢個咧就名額50人，咁咧就費用咧就係都係免費嘅。好啦，咁咧6月份嗰個嘅宣傳就完啦，咁咧我哋就而家咧交個時間俾幹事梁。先整個咪啊！哦哦。嚇？看不到。喂，聽唔聽到啊？OK 啊，係咯，我都望到你哋啦。咁咧，首不先就早晨啦，咁多位哥哥姐姐係咪？啲人上次提我咧，唔好講個老字，係啦。記得咧，我係哥哥姐姐。咁啊，總幹事莊姑娘啦。咁啊，每一個月咧都會喺個例會度問翻大家意見嘅。咁但係咧，上次有啲意見咧都想回應咗先。咁有一啲會員咧就話不如咧啲活動好大部分咧都係想用翻一啲抽籤嘅形式去進行嘅。咁就中心咧就而家處理緊，究竟邊一啲活動咧係抽籤啦，邊啲活動咧係先到先得嘅。咁都要有一定程度嘅安排咧，先至可以再俾你哋。咁但係你哋陸陸續續咧，應該都會見到
5月至到7月嗰啲活動咧，咁都多咗係一啲抽籤嘅活動嘅。咁但係咧，實質上面我哋要計一計，同埋個程序上面要再處理下咧，先至可以即係有一個具體嘅方案俾大家。咁我預咧就8至9月嘅嗰啲活動咧，你哋就會清晰啲㗎啦。咁而家暫時咧，我哋就如果加到係抽籤活動嗰啲咧，我哋就加住先，好唔好啊？嚇，咁因為牽涉到咧，即係譬如話先到先得會有個特定嘅報名時間啦。咁抽籤有冇嘅咧咁樣樣，咁所以呢啲位咧，我哋都要安排咗之後先至可以再公佈咯。咁但係理解嘅，即係好想盡量即係有多少少嘅活動咧，係以抽籤嘅形式去進行嘅。嚇，咁即係我估都係大家都係想多啲去唔同嘅人可以參與嗰個活動咯。嚇，咁呢度有冇問題問一問我先？暫時未有咧，咁我哋下個月即係7月份，我哋有一個具體嘅形式咧，我哋再話俾大家聽。咁你哋就預咧，即係5至到係啦，而家都係嘅5月至到7月嘅期間咧，我哋都會多咗一啲抽籤嘅活動。咁但係咧，實質上面邊啲抽籤得，邊啲唔抽籤咧？咁就會喺8至9月嘅嗰啲活動嗰度生效多少少咯。係啦，好，咁仲有冇其他意見啊？呢排參加嗰啲有冇？暫時未有，都 OK 啦。啊，有冇啊？暫時未，係咪啊？咁我都宣傳下啦，即係有啲活動。咁如果你哋有咧，隨時都可以同翻我哋總部呢邊嘅同事去講翻啦，或者係翻中心嘅職員嗰度去講翻都得嘅。咁因為咧中心即係高中心咧呢一輪就忙緊裝修啦，因為嚟緊會搬去新嘅中心啊嘛，係咪？咁所以都要啲時間去處理翻即係裝修嗰啲嘢。咁除咗咁之外咧，中間呢段時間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活動喺度嘅。咁不過咧，相對地咧，我哋就要用翻少少人手咧，就去處理翻裝修咁樣樣咯。咁而另外總部都有啲活動嘅，咁頭先Ivy 就幫手宣傳咗高中生嘅活動啦。咁總部嘅活動咧，其實都會喺手機嗰度，你哋會見到嘅喎。咁包括咧就8月15號有個乒乓波比賽，咁咧我哋有男單、女單、男雙、女雙同埋混雙嘅比賽嘅。咁8月15號嘅朝頭早9點至到1點鐘啦，星期六喺翻新生命堂嗰舉行嘅。詳情咧就上個禮拜五 send 咗俾大家㗎啦。報名個情況就咁嘅，男仔咧都多嘅，係啦。咁但係女仔係冇乜喎。你哋如果有興趣咧，都知道下啲都識下乒乓波咧，咁你哋都可以過嚟參加啦。咁另外我哋仲有一個練習日嘅，咁練習日咧都喺新生命堂嗰度，咁就係6月份啦，逢禮拜四朝頭早嘅10點至到1點鐘啦，去到8月13號咧都係可以參加嘅。咁如果未報名嘅朋友咧，如果話喂我參加練習日，但係我唔參加比賽得唔得啊？咁係得嘅。係啦，咁你哋都可以自由過嚟，即係報翻名做個即係練習同埋比賽咁樣樣咯。詳情咧就係睇翻海報啦，咁同埋就可以打翻電話俾我哋，即係25709395嗰度咧就報名嘅。咁我都呢一輪都多咗2個實習嘅學生啊，有陣時都會幫下手聯絡下你哋嘅。咁一位就係樹仁學校嘅心理輔導碩士系嘅學生啦。咁咧佢就係叫做曾穎希姑娘。咁你會聽到樹仁學校嘅曾姑娘實習學生曾姑娘啦。咁同埋另外一位咧就係聖方濟各嘅學生實習社工嚟嘅，呢個就係阿劉若瑤姑娘咁樣嘅。咁有陣時都會幫下手打下電話俾大家咯。可能陣間阿欣幫手 send 多次個乒乓波比賽同埋乒乓波嘅嗰個練習日俾大家啦，好唔好啊？阿欣係咪聽到啊？聽到。係啊，唔該晒。咁睇一睇其他我哋喺廣播嗰度會 send 嘅，即係喺嗰個 sorry，即係喺嗰個頻道嗰度會做啲廣播咁樣樣嘅。咁你哋可以喺頻道嗰度收翻咯。睇一睇仲有冇其他人有意見先？仲有冇嘢想問我？未有住，我見到你哋眼仔碌碌啊，係咪真係諗緊嘢？定係未諗到？有你再話俾我聽好唔好？係啦，
咁之前都講過嘅，新中心咧就裝修緊啦。咁我話啊幾時入去啊？咁樣樣咧，咁多數都會係年尾嘅年尾嗰段時段。咁所以即就我哋都做緊啲準備。咁啊，即係年尾之前就會入到去新中心㗎啦，理論上咁所以咧，如果有進一步消息咧，我哋就再話俾大家聽咯。咁如果你哋有而家個工地嚟嘅，所以你哋入唔到去嘅。係啦，咁但係而家就起咗啲牆啦，暫時而家個情況係，咁嚟緊就會陸陸續續會有啲油漆啊，同埋嗰啲叫做即係裝翻啲電器啊、櫃啊嗰啲工作喺度啦，好唔好？咁仲有冇嘢想問我？未有住，咁如果假設未有咧，我哋就下個月月頭我哋再見，好唔好？咁希望下個月頭就可以再喺個現場嗰度見你哋啦，係啦。咁因為我今日都係要開會嘅，咁完咗你呢個會之後，係啦。咁如果有啲咩但係咧都唔阻大家，即係如果有嘢咧，你哋都係可以打電話俾我咧，跟住然之後都同我哋講翻嘅，好唔好？嗱，冇問題就去到呢度啦，得唔得？好，唔該晒。講座。咁我哋轉頭咧個環節咧就係聽講座啦。咁如果你有興趣都係聽下啦。咁姑娘仔台上都有一啲嘅三花奶粉試飲裝啊，咁你都可以翻去試飲下啦，咁係啦。